你係咪都試過？夜晚瞓唔着，明明身體已經攰到散晒，但個腦就好似開咗摩打咁，係咁諗住日頭發生嘅瑣碎事，聽日要交嘅數，屋企人嘅身體，甚至係戶口入面嘅存款，個心無端端慌起上嚟，又講唔出究竟驚啲乜。為咗求個心安，好多人會去拜神，去廟裏面裝香，甚至去求籤問卜，求保佑，求轉運，求財富，求健康，求親人平平安安。但係求咗咁多年，焦慮同埋迷茫依然似影隨形。點解好似越求越慌咁？其實唔係佛唔幫你，亦都唔係啲籤唔靈，而係你由頭到尾都拜錯咗。你以為佛法係喺9天之上嘅神蹟，以為覺悟係一種超自然嘅力量。其實佛陀最大嘅秘密就藏喺你每日扒入口嘅嗰一碗飯入面。今日我想同大家慢慢行入一部流傳咗2500幾年，被後世尊為萬法之源同埋諸佛之母嘅古老經典《金剛經》。喺歷史長河裏面，呢部經嘅地位高得交關。舊陣時，大唐嘅皇帝將佢同《道德經》並列為3大教最核心嘅經典。喺禪宗嘅世界入面，六祖慧能就係因為聽到街邊有人念咗其中一句，當下就開咗竅，從此開啟咗前門追奇王嘅時代。千百年嚟，無數人因為呢部經而覺醒，無數人因為佢而解脫。呢部經嘅全名叫做《金剛般若波羅蜜經》，每個字都係有千尊之重。金剛有2重意思，第一重係鑽石，係世間最堅硬嘅嘢，可以切開所有阻礙，但自己唔會受損，代表住呢種智慧無堅不摧，唔會被世俗嘅煩惱染污。第2重意思係閃電，威力無窮，一瞬間劈開黑夜。呢個詞話俾我哋知，大智慧從來都唔係溫吞吞嘅心靈雞湯，而係一種可以瞬間擊碎你半生執迷嘅雷霆之力。般若勉強翻譯做智慧，但佢遠遠超越咗我哋平時講嘅聰明或者計謀。世俗嘅聰明係用嚟計數、分高低、爭名奪利嘅，而般若係一種一眼睇透萬物真相嘅直覺。波羅蜜呢，就係渡過苦海到達彼岸嘅意思。用一句白話去總結，呢部經就係教你點樣用閃電一樣順利嘅大智慧，幫自己斬斷煩惱，由痛苦嘅呢一邊舒舒服服咁行到解脫嘅嗰一邊。聽到呢度，你可能會諗：哇，呢部經講到咁神咁高深，咁佢嘅開場一定好震撼啦。係咪天降異象、地動山搖、佛陀坐喺蓮花上面放光？完全唔係。《金剛經》嘅開篇係成部佛教經典入面最出人意表、最平淡無奇嘅一幕。經文係咁寫嘅：爾時世尊食時，住衣池頭，入舍為大乘乞食，於其城中，次第乞已，還至本處，飯食冷，收衣筒，洗足已，敷座而坐。短短幾十字就係講緊佛陀最普通嘅一日，夠鐘食飯啦。呢個被世人尊稱為世尊嘅人，著好件衫，攞起個兜，行入城裏面，挨家挨戶去化緣，化完緣行返去住嘅地方，食完飯收好啲食具，打水洗乾淨對腳，然後鋪好個位坐低，就係咁，冇神蹟，冇金光，連講經嘅台都冇，只係一個普普通通嘅出家人喺度做緊最日常嘅打理。點解一部講述宇宙最高智慧嘅經典，要用咁多筆墨去寫一個老人家點樣食飯同洗腳？呢個正正就係《金剛經》最撼動人心嘅地方。佢用呢個開場兜口兜面喚醒我哋，至高嘅真理根本唔喺9天之外，唔喺玄妙嘅法術入面，而係實實在在咁藏喺每一個當下嘅平凡生活裏面。住衫食飯洗腳坐低，呢啲你每日都做緊嘅嘢，就係修行，就係覺悟。禪宗有句老話：起來吃飯，困來眠，肚餓就食，眼瞓就瞓。聽落去好似阿媽係女人咁簡單，但你秉住良心問下自己，你每日食飯嘅時候真係喺度食緊飯咩？你瞓覺嘅時候真係喺度瞓緊覺咩？絕大多數嘅人食緊飯嘅時候，個腦度度緊聽日單生意點傾，或者激緊琴日邊個親戚講錯說話。瞓落床嘅時候，心入面盤算緊仔女嘅成績、按揭嘅利息，身體明明坐喺餐台前面，
瞓喺張床上面，但個心就飛咗去108000里之外，活喺過去嘅悔恨同未來嘅恐懼之中。唯獨係唔喺依家呢一刻，佛陀嘅住衫、食飯、洗腳，每一個動作，佢個心都係同個身體喺埋一齊嘅。佢冇分別心，冇覺得講經說法就神聖啲，洗腳食飯就低賤啲。呢種全然活喺當下，心無諗內嘅狀態，就係《金剛經》要講嘅第一課。就喺呢個極度平凡嘅場景入面，佛陀嘅大弟子，被稱為解空第一嘅須菩提長老，睇出咗呢份平凡背後嘅偉大。佢企咗出嚟，代表晒世間所有受盡焦慮折磨嘅凡夫俗子，向佛陀問咗一個終極嘅問題。佢問：如果一個人想追求最高嘅覺悟，想揾到真正嘅平靜，咁佢嗰顆係咁打妄想，係咁患得患失嘅心，究竟應該安放喺邊度？點樣先可以降服嗰啲亂七八糟嘅煩惱？呢個問題直插我哋每個人嘅痛處。我哋咁攰，就係因為個心無處安放。而佛陀嘅第一句回答就石破天驚，直接打碎咗我哋大半生奉為真理嘅人生觀。點解我哋個心會咁亂、咁痛苦？因為你用盡幾十年去護住、去委屈、去計較嘅嗰個自己，原來由頭到尾都係一個假象。呢個假象就係你心入面嗰個大過天嘅我。人到中年或者步入晚年，經歷過大風大浪，好多時我哋會覺得自己已經睇得好化，但夜闌人靜嘅時候，督住你條脊骨，令你瞓唔安、坐唔落嘅，往往都係為咗啖氣。點解我對佢咁好，佢要咁樣對我？我捱生捱死，為咗呢個家，到頭來有邊個體諒過我嘅委屈？又或者望住塊鏡，見到多咗幾條白頭髮，身體多咗幾痛楚，個心就不自覺咁往下沉。金剛經裏面有一句說話，好多人當口頭禪咁念，但真係參透到嘅人少之又少。佛陀話：無我相、無人相、無眾生相、無壽者相。一句話點破咗世間一切痛苦嘅根源。呢4個相其實就係撐起我哋人生所有煩惱同恐懼嘅4條大柱。只要呢4條柱一日未拆，你就算日日食齋念佛，將屋企打理得幾咁企理，個心都係唔會得到真正嘅自由嘅。先講第一條柱，我相。乜嘢係我？由細到大，我哋都被教導要做自己，要爭氣，要爭面子。去到有咗家庭，我哋更加將自己同各種身份綁死。我係一個嚴格嘅老豆，我係一個衡量嘅阿媽，我係一個有規有矩嘅長輩。為咗維持呢個我哋訂立咗好多家規，講究做人嘅德行同規矩，要求仔女聽話，要求身邊嘅人尊重。但係當仔女反叛，當伴侶唔明白你，當你覺得自己嘅尊嚴受損嗰陣，痛苦就跟住嚟啦。你覺得受委屈，係因為你覺得有一個實實在在嘅我被傷害咗。但從空性嘅角度去睇，呢個我究竟喺邊度？你話身體係你，身體嘅細胞每7年就全部換過晒。你後生嗰陣同依家嘅身體早就唔係同一個啦。你話思想係你10年前信奉嘅道理，同今日嘅諗法可能已經南轅北轍。你以為好堅實嘅我，其實只係一堆記憶、情緒、社會身份同肉身感覺勉強拼湊埋一齊嘅幻象。當你唔再執住於嗰個高高在上、唔衰得、唔輸得嘅我，好多家庭恩怨同埋面子問題，瞬間就會煙消雲散。第2同第3條柱，人相同，眾生相。有咗我，就自然會劃分出你同佢，呢個就係對立嘅開始。我哋成日將人分類，呢個係自己人，嗰個係外人，呢個係聽話嘅好人，嗰個係頂心頂肺嘅衰人。我哋將自己嘅偏見、期望同恐懼投射落其他人身上，然後生出愛恨情仇。其實每個人都同你一樣，只係因緣際會之下出現喺你生命裏面嘅過客。冇人天生生出嚟就係為咗激怒你或者討好你嘅。放低呢啲標籤，你先可以平平靜靜咁對待身邊每一個人。最後亦都係好多有返咁上下年紀嘅人最難過嘅一關。第4條柱，壽者相。乜嘢係壽者相？簡單嚟講，就係對時間、壽命、健康同生死嘅執着。我哋為咗有一個安享晚年嘅舒適生活，好落力去維持各種養生嘅習慣，
譬如話，幾點鐘洗頭先唔會入風骨痛啊？間睡房要點樣佈置？光線要點調校先可以瞓得好啊？甚至會去留意有乜嘢長壽嘅特徵，培養一啲看似笨拙但對身體有益嘅生活小習慣。呢啲注重環境衛生同個人護理嘅行為，本身係一件好事，係對生命嘅尊重。但問題出喺邊度？出喺我哋對呢個肉身嘅執住。當你太過執住於我要長壽，我要無病無痛，一旦有日你嘅養生規律被打亂咗，或者身體突然出現一啲無法逆轉嘅毛病，你嘅世界就會崩塌，你會驚，會怨天尤人。我明明已經咁注重健康，點解病痛都要揾上我？呢個就係被受者相綁架咗。你將生命嘅長短、身體嘅好壞當成咗衡量幸福嘅唯一標準。金剛經話俾我哋知，過去嘅留唔住，未來嘅未發生，依家呢一刻亦都喺度不斷流逝。肉身就好似一部車，我哋可以好好保養佢，抹乾淨佢，但唔好妄想佢永遠唔會壞。破除四相唔係叫你咩都唔理，做一個冇感情嘅木頭人。你依然可以講究家規德行，依然可以佈置一間舒舒服服嘅睡房，依然可以好好照顧身體。但你個心唔好黐實喺上面，壞咗就去醫唔好就坦然接受。當你唔再用大半生嘅精力去護住一個虛假嘅我，唔再驚老、驚病、驚冇面，你先會發現，原來放低咗呢啲包袱，個人係可以咁輕、咁自在嘅。講到呢度，可能有人會問，如果連我都冇咗，咁我大半世人為仔女、為頭家付出咁多，捱生捱死做咁多好事，究竟圖過乜嘢？呢個就係下一章要同大家解開嘅心結。點解有啲大善人或者為頭家付出咗一世嘅長輩，晚年反而一身戾氣，甚至覺得全世界都爭佢？因為佢哋喺付出嘅時候漏咗最關鍵嘅一步。點解好人咁難做？點解越付出越痛苦？其實唔係你做錯事，而係你記性太好。你將每一次嘅付出，每一滴汗水，都喺心入面記低咗一筆賬。你以為自己係無私奉獻，其實你不知不覺間開咗一間情感追溯公司。喺佛教入面，對人好、付出、幫人，統稱為布施。好多人以為布施就係去廟捐香油錢，或者派米俾窮人。其實唔係。你喺屋企洗衫煮飯，耐心教導仔女，包容身邊嘅人，全部都係布施。但問題係，大部分人做嘅都係《金剛經》裏面講嘅住商布施。乜嘢係住商？就係你個心黐實咗喺你送出去嘅嘢上面。你燉咗盅靚湯俾個仔飲，你個心就住咗喺我對個仔好呢個念頭度。你幫親戚渡過難關，你個心就住咗喺佢欠我一個人情呢個諗法度。只要你住相，你就會有期盼。你期盼仔女聽話孝順，期盼親戚感恩圖報，甚至期盼菩薩保佑你身體健康。一旦對方嘅反應唔符合你嘅期望，你嘅付出就會瞬間變成毒藥，反噬你自己，令你生出怨恨同委屈。所以《金剛經》教我哋要解開呢個死結，只有一個方法。佛陀話：菩薩於法應無所住，行於布施。呢句話聽落好似好深奧，其實用白話講就係，當你去做一件好事，去幫一個人嘅時候，你個心千祈唔好停留在我幫緊你呢個念頭上面，做完就放低，當冇發生過。喺佛教裏面，呢個境界叫做三輪體空，即係話你要忘記三個嘢：第一，忘記做緊好事嘅自己；第二，忘記接受你幫助嘅嗰個人；第三，忘記你送出去嘅嗰樣嘢或者嗰份心機。就好似你行過街邊，見到地下有嚿大石頭阻住條路，你順手將佢踢埋一邊，踢完你拍下對手就繼續行啦。你唔會企喺度等下一班路過嘅人同你鞠躬講多謝，亦都唔會喺幾十年後仲同人講，當年如果唔係我踢走嚿石，你哋早就仆親啦。點解踢嘅石你可以做到無所住，但對待屋企人就做唔到？因為你太着緊嗰個我嘅身份，太在意自己嘅付出。當你能夠做到理想布施，奇蹟就會發生。你依然會為頭家煮飯，依然會照顧伴侶，依然會幫人，但你嘅心境完全唔同晒。你煮好餐飯，見到大家食得開心，
你當下已經覺得圓滿，就算對方食完放低隻碗就走，你都唔會勞氣，因為你煮飯唔係為咗換取一句多謝，而係因為你想煮，你幫咗朋友，佢日後飛黃騰達冇理你，你笑一笑就算，因為你當日幫佢，只係順應因緣去做一件啱嘅事，而唔係放緊貴利。佛陀喺經入面講過，如果你可以做到唔執住咁去付出，你得到嘅福德就好似虛空一樣，大到無法計算。點解？因為當你唔再要求回報，你個心就唔再係一個溪窄嘅算盤，而係變成咗一個廣闊嘅太平洋。人哋一句唔好聽嘅說話，掉落個算盤度會打爛啲算珠，但掉落太平洋度，連一條波紋都激唔起。放低對回報嘅執住，放低大半生幫人記住嘅恩怨，呢個就係解脫。講到呢度，你可能會覺得，哇，《金剛經》真係犀利，教我哋放低對世間恩怨嘅執住，一切都要睇化。既然佛法咁好，咁我哋係咪應該死死抱住佛法，當佢係人生唯一嘅真理呢？如果你真係咁諗，咁你又跌落另一個陷阱啦。好多人學佛學道，或者聽多咗啲大道理，破除咗對金錢物質嘅執住，但不知不覺間又生出咗一種新嘅毛病。佢哋對修行、對真理、對規矩產生咗極度嘅執迷。你身邊一定有呢種例子。有啲人聽咗幾堂修心嘅課，或者決定開始食長素，返到屋企就大變樣。佢覺得自己境界高咗，一見到老公同仔女食肉，或者見到後生仔打機消遣，就黑口黑面，甚至話佢哋業障重，冇慈悲心，搞到成家人餐餐食飯都好似打仗咁，家無寧日。佢哋覺得自己手上面揸住嘅係真理，所以就可以高高在上咁去批判身邊所有嘅人。呢種執住喺佛教入面叫做法執，佢比貪錢貪名更加隱蔽，亦都更加難醫。為咗破除呢種病態嘅執住，佛陀喺《金剛經》入面講咗一句好狠嘅說話：法上應捨，何況非法？呢句經文嘅意思係，連最正確嘅道理、最神聖嘅佛法，到最後都要捨棄，更何況係世俗嗰啲錯漏百出嘅偏見同固執呢？佛陀為咗令大家聽得明，用咗一個絕妙嘅比喻。佢話佛法就好似一隻撐你過河嘅竹筏，你要由生死煩惱嘅呢一邊去到平靜解脫嘅彼岸，你一定要靠呢隻艇。但係當你辛辛苦苦撐到埋岸，行咗上岸之後，你會唔會將隻艇頂喺頭頂，或者孭喺背脊度繼續行街啊？正常人都唔會啦。隻艇嘅任務已經完成，你過咗河，隻艇就要留低喺水度。如果你因為隻艇救過你，就死都唔肯放手，一步一喘氣咁孭住佢行陸路，咁隻艇就唔再係救命工具，而係變成咗壓垮你嘅負擔。其實唔單止學佛係咁，我哋對待生活經驗、人生哲理，亦都係一模一樣。人到中年，大半生風風雨雨捱過嚟，你一定總結咗一套行之有效嘅生存法則或者家規。當年你就係靠住呢套規矩，呢份硬正捱過咗最艱難嘅日子，拉扯大咗啲仔女，甚至幫頭家打下咗根基。呢套規矩就係你渡過半生苦海嘅嗰隻竹筏。但依家時移世易，仔女大個咗，時代唔同咗，好多長輩依然死死攬住當年嗰套規矩唔放，日日用呢把尺去量度年輕人。點解你哋做嘢冇規冇矩？點解你哋唔識好似我當年咁捱苦？點解你哋放假淨係識得瞓覺？結果呢，你越講，仔女就越遠離你，你越執住條家規，屋企嘅氣氛就越僵。你覺得好委屈，因為你覺得自己講嘅分明就係真理，分明就係為佢哋好，但你冇睇透嘅係，你手上面嗰隻曾經救過你命嘅艇，對依家行緊另一條路嘅仔女嚟講，已經變成咗一件阻攬嘅行李。藥係用嚟醫病嘅，你發高燒，你要食退燒藥，但如果你燒退咗，病好晒，你仲日日當飯咁食嗰啲退燒藥，原本救命嘅藥就會變成攞命嘅毒藥。規矩同道理都係一樣，佢哋只係因應某個特定嘅環境同時間先至成立。一旦環境轉咗，你就必須要放手。錢鍾有一個好出名嘅故事，有個和尚走去問趙州禪師：狗有冇佛性啊？按照佛教嘅基本道理，眾生皆有佛性，狗當然都有啦。
但趙州禪師居然答佢冇。點解大師會答錯咁基本嘅問題？因為趙州禪師睇得出呢個和尚個心思實咗喺有同冇呢啲字眼上面。佢答冇，唔係真係話隻狗冇佛性，而係要一棍打醒個和尚，叫佢唔好再死捉住啲理論名詞唔放，要佢直接去感受當下。真正嘅覺悟係你將所有嘅規矩同道理化為無形，你依然會做好人好事，但你唔會日日將行善積德掛喺嘴邊，四圍同人講。你依然會持家有道，但你唔會用死板嘅家規去勒死仔女嘅靈魂。你明辨是非，但你唔會用一把尺去道盡天下人。不取法，亦不取非法，唔執住於任何僵化嘅道理，亦都唔跌入咩都唔理嘅虛無。呢個就係最通透嘅中道。聽到呢度，你可能會覺得，哇，呢樣又要放低，嗰樣又要捨棄，連道理同規矩都唔可以執住。咁我哋個心究竟要點樣安放？如果咩都唔執住，咁我哋點樣踏踏實實咁過每一日嘅日子？會唔會變成一條對乜嘢都冇感覺嘅鹹魚？其實成部《金剛經》5000幾字，為咗解答呢個問題，將所有嘅精華濃縮成8個字。相傳錢鍾嘅六祖慧能本身只係一個唔識字嘅斬柴佬，就係喺街邊偶然聽到有人念咗呢8個字，當下就開咗切破。呢8個字，普通人只要聽得明一半，下半世嘅日子就唔使愁啦。究竟係邊8個字有咁大嘅魔力？佢就係應無所住而生其心。短短8個字，聽落好似好遠，但其實只要你參得透，佢就係你下半生過得自唔自在嘅萬能鎖匙。今日我哋就將呢8個字拆開，隔碎佢，睇下點樣可以將佢用落我哋每日嘅柴米油鹽入面。先講前4個字，應無所住。乜嘢叫做住？住就係停留、黐實、念念不忘。我哋凡夫俗子嘅心就好似一塊塗滿強力膠水嘅板，乜嘢人行過，乜嘢事發生過，都會死死咁黐實喺上面。你見到靚嘢，搵到錢，個心就住咗喺貪念度，驚死會失去；遇到衰人，聽見句難聽嘅說話，個心就住咗喺憤怒同委屈度，幾日幾夜都瞓唔着。面對未知嘅將來，個心又住咗喺恐懼同焦慮度。只要你個心一住喺某個念頭上面，你就已經被嗰樣嘢綁架咗，失去咗自由。所以佛陀教我哋無所住，就係叫你將個心由一塊黐滿膠水嘅板變成一塊乾乾淨淨嘅鏡。鏡有乜嘢特點？有花擺喺塊鏡前面，塊鏡就清清楚楚咁照出朵花，朵花被拎走咗，塊鏡入面就咩都冇，依然係乾乾淨淨。塊鏡唔會因為朵花走咗而喺度喊生喊死，亦唔會因為照過一堆垃圾而覺得自己污糟咗。事過無痕，物來則應，過去咗就由得佢過去。個心唔好黐底，呢個就係無所住。但係如果淨係做到無所住係唔夠嘅。有啲人學佛學到走火入魔，以為無所住就係咩都唔理，咩都唔要，做一個冷血無情，對乜嘢都冇反應嘅木頭人。呢個係天大嘅誤會。所以後面嗰4個字先至係畫龍點睛，而生其心。呢4個字太重要啦。佢話俾我哋知，放低執住唔係終點，而係一個起點。當你個心唔再被面子、利益、恩怨、恐懼綁死嘅時候，你嗰顆真正清淨、慈悲、充滿大智慧嘅真心，先至會自然而然咁生出嚟。無所住係教你放低包袱，生其心係教你點樣輕裝上陣，好好咁去生活。我哋試下將呢8個字套用落現代人最頭痛嘅幾個生活場景度，你就明究竟係點樣一回事。第一，喺工作或者打理頭家嘅時候，點樣做到應無所住而生其心？你依然會全力以赴去搞好盤生意，或者盡心盡力去湊大啲仔女。該做嘅嘢，你做得比任何人都要認真，呢個就係生其心。但係如果生意失敗咗，或者仔女嘅成績唔如意，你個心唔會崩塌，唔會怨天尤人，更加唔會覺得自己成世人就咁完咗。呢個就係無所住。你唔會將自己嘅價值綁死喺一定要成功或者一定要考第一呢啲執念上面。盡咗人事就坦然接受天命。第二，喺面對感情同埋人際關係嘅時候，
點樣做？你遇到一個啱心水嘅人，或者面對住你嘅伴侶，你依然會全心全意去愛佢，對佢好，真誠咁付出。但係你唔會執住於佢一定要永遠愛我，佢一定要按我嘅方式去回報我。如果有一日緣分盡咗，對方要走，你感恩曾經相伴過嘅日子，然後平平靜靜咁揮手講再見，心入面唔留低半點怨恨，愛得真誠，但唔霸佔，留得住人，但唔勉強心。第三，亦都係最難嘅一關，面對生老病死嘅時候，點樣做？年紀大咗，身體一定會有毛病，你病咗，依然會乖乖地去睇醫生，去食藥，去注重養生調理。但係你個心唔會日夜驚住我幾時會死，亦唔會不停埋怨點解偏偏病嗰個係我。你將個肉身當成一間租翻嚟嘅屋，爛咗就補，漏水就整。但你心入面好清楚，呢間屋遲早有一日係要交還俾業主嘅，所以你唔會執住於要長生不老。睇透咗呢8個字，你就會明白，真正嘅修行從來都唔係叫你匿入深山裏面合埋眼打坐，亦唔係叫你每日敲穿個木魚。真正嘅修行就喺你每日嘅洗碗、抹地、行路、講嘢入面。洗碗嘅時候就專心感受啲水流過手指嘅感覺，唔好諗聽日單生意。行路嘅時候就踏踏實實感受對腳踩落地下嘅力量，唔好牽掛琴日嘅煩惱。該食飯就食飯，該瞓覺就瞓覺，冷就着衫，熱就撥扇，順應自然，無所執住。呢個就係《金剛經》入面最高級嘅智慧。講到呢度，我哋已經解開咗好多生活上嘅死結。但係人活一世，草木一秋，就算我哋明白點樣去生活，面對住呢個瞬息萬變、無常幻滅嘅大千世界，面對住最終會煙消雲散嘅一切，我哋究竟應該抱住一種咩眼光去睇？佛陀喺講完咁多深奧嘅道理之後，喺《金剛經》嘅最尾段，溫柔咁留低咗一首短詩，用咗6個絕妙嘅比喻，總結咗成個宇宙人生嘅真相。呢6個比喻就好似一盆冷水由頭淋落腳，又好似一場大夢初醒。只要你看透呢6樣嘢，你對呢個世界嘅睇法將會徹底反轉。經文係咁寫嘅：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如露亦如電，應作如是觀。呢20個字就係佛陀送俾我哋嘅六如偈。一切有為法，指嘅就係世間一切靠因緣和合而產生嘅事物。你嘅財富、你嘅名譽、你嘅感情，甚至你呢個肉身，全部都包喺入面。佛陀話：我哋應該點樣去睇待呢啲我哋死攬住唔放嘅嘢呢？第一，如夢，你發夢嗰陣，夢入面嘅人同埋事係咪好真實？夢見發達你會笑醒，夢見被人追殺你會嚇到飆冷汗，夢見親人離世你會喊到枕頭都濕晒。但當你一擘大眼醒返嗰一刻，夢入面嘅金銀珠寶、恩怨情仇去咗邊度？乜都冇。人生其實亦都係一場大夢。我哋喺呢場幾十年嘅大夢入面，為咗少少得失，爭到頭破血流。喺一個覺悟咗嘅人眼中，就好似睇見一個熟睡緊嘅人喺度講夢話一樣。第二，如幻，就好似街邊表演嘅魔術，或者係海市蜃樓。魔術師變出一隻白鴿，變出一朵花，睇落去似層層，但你心知肚明，嗰個只係一個掩眼法，根本冇實體。我哋身邊種種嘅誘惑同埋煩惱，其實都係由我哋個心變現出嚟嘅幻象。第三，如泡，你望下水面上面嘅泡泡，風一吹或者輕輕一點，轉眼就爆。我哋苦苦追求嘅虛榮同埋面子，有邊樣唔係好似水泡咁脆弱？今日人哋捧到你上天，聽日一轉世就咩都冇晒。第四，如影，影子係點嚟嘅？係因為有光有實體遮住，先至會有影子。你行影子就行，你停影子就停，佢根本冇自己獨立嘅生命。我哋日夜牽掛嘅嘢，好多時只係我哋心入面投射出嚟嘅影子，本身根本就唔存在。第五同第六，如露亦如電，潮頭早草葉上面嘅露水，太陽一出蒸發咗就冇。天上面打風落雨時嘅閃電，一閃即逝，快到你連捉住佢嘅機會都冇，
呢個係講緊生命同時間嘅短暫，幾十年光陰喺宇宙嘅長河入面，真係短過一眨眼。聽到呢度，好多人會突然覺得個心好灰。既然佛陀話人生如夢幻泡影，一切都係假嘅，咁我仲做人嚟做乜？我仲返工嚟做乜？咁辛苦養大啲仔女又有咩意義？不如咩都唔做，等死算啦。如果你係咁諗，咁你就徹徹底底錯怪咗佛陀，又跌落咗虛無嘅陷阱啦。金剛經講空，講如夢幻泡影，從來都唔係教你消極避世，唔係叫你對呢個世界冷漠無情。相反，正正係因為睇透咗呢一切都係無常，都係留唔住嘅，你先至可以真真正正咁去愛，去生活。點解我哋大半生會活得咁攰，咁多恐懼？就係因為我哋以為一切都係永恆嘅，我哋以為錢會跟你一世，以為感情永遠唔會變，以為身體永遠唔會壞。因為有咗呢種錯覺，我哋就會想去揸住佢哋，一抓唔住，個心就痛到撕裂。佛陀話人生如夢，唔係剝奪你發夢嘅權利，而係教你清醒咁去發夢。當你知道呢個只係一場夢，你依然可以盡情去經歷夢入面嘅喜怒哀樂，你依然可以落力去經營你嘅人生。但係當夢境轉變，當你失去某啲嘢嘅時候，你唔會痛不欲生，你唔會覺得天跌落嚟，因為你一早知呢啲嘢本來就係帶唔走嘅，知道係泡影，你反而會更加珍惜當下嗰一剎那嘅美麗。知道生命如露亦如電，你反而唔會將寶貴嘅時間浪費喺同人鬥氣，執住無謂嘅恩怨上面。呢個世界嘅事物的確係生滅無常嘅，但你嗰顆去經歷、去感受、去包容嘅真心係真嘅。講到呢度，我哋再回顧一次成部《金剛經》。從一開始，佛陀著好件衫，攞起個套，入城乞食，然後洗腳坐低。佢用最平淡無奇嘅一日，話俾我哋知最高嘅修行就喺最普通嘅生活入面。然後佢教我哋破除我、人、眾生、壽者四相，叫我哋唔好再死守住嗰個虛假嘅自我，唔好再驚老驚病驚冇面。跟住佢教我哋離相布施，為屋企人、為社會付出咗之後，就將佢拾咗腦後，唔好開口埋口叫人還人情。佢甚至教我哋連道理、規矩、佛法本身都要放低，過咗河就唔好再孭住隻艇。最後佢將一切濃縮成認無所住而生其心，叫我哋將個心變成一塊乾淨嘅鏡，試過無痕，清清爽爽咁去過每一日。大半生嘅操勞過後，人到中年或者步入晚年，我哋真係需要一份咁樣嘅通透，唔需要咩都睇破紅塵，但最起碼要學識放過自己。該食飯嘅時候好好嗒真啖飯嘅味道，該瞓覺嘅時候放低聽日嘅煩惱，安心去瞓一覺。呢個就係《金剛經》送俾我哋最好嘅禮物。如果呢篇《金剛經》嘅解讀可以幫你解開少少心結，令你覺得個膊頭輕咗啲，歡迎你點讚、分享同埋訂閱呢個頻道，等我哋可以繼續喺呢條路上互相陪伴。最後，我想同大家做個小約定，大半生人總有一啲嘢卡住喺心入面，喺評論區寫低你而家最放唔低嘅一件事，無論係一段感情、一個遺憾，定係對將來嘅恐懼，寫出嚟就當係將嗰個塞住心口嘅石頭掟出嚟，個心會鬆啲㗎。我哋下期再見。